啦，今日又終於開翻啲喺香港砌咗個嘢啦，就今次就開1903號機 Y， 即係 Y 嘅就係主要核戰機嘅咁樣，就又係得 F9、191啊、190啊 V 就即係間吹一個原因就話冇咩 MS 小型化咁就矮啲嘅，咁你對比啦，1:144嘅 Mark Two 係高過 High 機嘅 Mark Two 咯，咁我當係元祖啦，即係1.5係矮啲啦，咁你睇對比啦，即係介乎於兩者之間嘅。呢個就要另外擺開啲先，咁就我就仲有一盒 F901號機未砌嘅，咁但係佢就即係共用骨架嘅有啲部分啦，咁中間個鬆口定位啦，咁就即係你諗下，F901號機個架 size 咁嘅樣，3號機盒就咁嘅樣，結果就整咗一大堆，呢個 G 整翻個件，跟住呢個 E 整翻一大袋，跟住 F 又整翻一大袋，跟住 D 又整翻一大袋，跟住保色貼紙咧又係即係傳統啦，呢個 F901Y 嘅保色貼紙，跟住即係我仲有一紮，跟住整啲即係配件包未開啊，咁就即係咁嘅造型，有得可以將個核戰機掹出嚟，即係其實你唔插咩都得嘅，即係你唔插戰支，你獨立擺出嚟都得嘅，你獨立擺出嚟啦，獨立擺出嚟啦，整低啲，嗱獨立擺出嚟，跟住你插翻個即係190背包，跟住呢個嘅 adapter 就係插其他武器配件嘅 adapter 啦，咁咪成個真係遮咗啦，即係遮咗心口個窿，咁樣完成度係即係完成度幾高嘅，即係細個正常 MG 少少，跟住就整個將 MG 嘅精細度，係睇你啱唔啱錢，咁覺得呢啲即係配件包先呃錢定唔呃錢？咁可以睇到啦，咁樣即係保色位，我覺得即係驟眼睇其實都冇多嘅啫，即係除咗貼紙之外，即係眼冇氣，跟住呢個好似係呢個位嘅，跟住其他都唔記得啦，啲小保色啫，唔係好多嘅。跟住可以嘅武器就火箭炮兩邊火箭炮可以插背面咯，插背脊咯。跟住即係如果你想要武器包咧，就要即係換裝呢隻手落去，即係換翻190隻手落去。隻腳腰位又係要換裝個190個位先可以插到武器配件嘅。跟住槍咧，一個人翻去晒。跟住190冇鋼盾嘅，咁就但係3號機就鋼盾嘅。我唔記得邊個配件即係武器配件包又係鋼盾啦，唔記得。跟住有啲鮮綠色嘅熒光綠色嘅鋼劍，跟住兩個係火箭炮嘅配件插後邊。
跟住呢個係都係正義件嚟，不過係我另外剪出嚟係好似係依個，係依個嘅，另外剪出嚟。但係跟住呢個好似係插屎忽嗰啲 action base 嘅件啦。跟住呢兩個就係我之後會開嘅嗰條 W 啊，呢個 Y 嘅，呢個 Y 嘅水條啦，就即係啲紅色條紋我都唔記得邊度出嚟㗎啦。要睇說明書，喺隻腳度嗰啲條紋嚟嘅，跟住同埋者即係呢個位嘅條紋嚟嘅，咁就送水貼唔係送膠貼，咁就睇你中唔中意啦。跟住仲有啲腳啊，啲腳嘅件，跟住即係咪嗰啲即係叫咩啊？核戰機嗰個轆嘅件，跟住同埋剩翻佢依個位咧，就好似 Mark Two 咁，即係高達 Mark Two 咁咧，就有動力管嘅，但係就好難睇到嘅，即係咁根本上遮晒嘅。即係有動力管埋咗裏邊嘅，但係好難，遮晒就好難睇到嘅。早剪仲有依兩個透明件我未裝上去。透明綠啦，熒光綠啦，即係佢又叫你建議貼紙，但係我諗咁，即係白色嚟講，呢個都透咗出嚟都講 OK 嘅，即係又係唔似Narrative啊，Narrative嗰個實係透明色，就你只要油嘅，呢個就跟光劍就鮮綠鮮熒光綠嘅透明件。咁就不過總之都係即係你買嚟都係玩轉原裝啦，仲有依位咯，膊頭依位咯。咁下套片我先真係裝個 W 上去，即係有順子 number X 好似未開發定唔知未有啦，未有商品啦。Z 好似未有商品啦。W X Y Z V 好似我有買，咁就開咗，但係開咗 W 先。咁今次呢個件就暫時開咁多，咁就嚟睇，即係砌完之後整翻真係咁，真係好鬼大個盒，跟住砌完得咁多。跟住仲附贈差唔多同部機一樣大嘅，同部機一樣多嘅淨件，因為佢有部分骨架係用1號機 F90嗰個件，咁就今日開箱係咁多，揾日再見，拜拜。